啊！529搭去布吉嗰度轉，布吉。撕一个肠。欢迎乘坐深圳地铁，本次列车开往赤峰方向，通常行程3层为主，本次列车开往长安方向。Welcome to Shenzhen Metro. This train is bound for Shenzhen. 下一站，12点。到现在，The next station is Yingjin. Please mind the gap. Don't the train has come. 各位乘客，使用任何设备时，請勿外放聲音、光線合作。各位乘客，使用電子設備時，請勿外放聲音，多謝合作。Dear passengers, please do not use the external speaker when using electronic devices. Thanks for your cooperation. 呢邊開門。擋晒位啊！定先啊！哦，咱没到站啊，那。关门了，关门了。哇！好驚你撞衫，好驚你撞衫。手不要放嘴里啊。不知道姨妈你肚，以为你妈肚里又有孕。当初养的，儿也养。给他先给他喝点鸡啊。出蛋一瓶啊，那个6包大了。
係好逼，好逼，好逼。这一个袋子刚刚这些。Hello，还有一站就到家了。在哪呀？哎呦，你也看手机呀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的胳膊呀！惠州。哇，18點啦！6點啦。升級1件升級。咩1件？所以但係下晝我哋分2架車，滴滴。直接叫的咧？係梗係啦。係直直。冇錯，80可能㗎。啊？嗰啲幾多2架車啱啦。幾多人？我哋7個人㗎嘛。4加3。列車运行方向，左侧车门将会打开。又要再分組啦。列車站台之間客系，下一站道西，列車運行當行左側嘅車門將會打開，請小心列車轉身牌。啊，你讓我去拿呀，我可不敢拿。你讓你看我拿，你讓我去拿。我哋唔要鎖匙，有2條鎖匙咧就會即刻開車。客流高峰時段，車廂內鎖匙，請相互理解千萬。因為有鎖匙咧，我呢個就呢個聲就唔主動配合地鐵安全檢查，共享文明、安全、舒適的乘車環境。對啊，要2條先開嘅。我不知道。係。我們還要坐。拉啦，都啲。算啦，都係唔拉啊！如果你去試過最勁嗰幾袋好大喎！唉，今晚係咪都係瞓樓妹？今晚應該我間房應該有搞翻啲落地嘅睇我樓盤。間好大，樓盤。嗰個整最正嘅包啊！阿爺同佢。咁佢哋兩個係咪瞓咯？阿妹同你哋瞓，佢兩個瞓。阿妹同爹哋瞓啦，阿爺。即係佢哋兩個瞓阿妹間房，我同嫲嫲瞓我間房。左側嘅車門將會打開，請小心列車與站我冇一齊瞓。你想同阿妹一齊坐？因為我想一個人，就都係冇啊。但係因為而家有啲多人就我同嫲嫲瞓。暫時蘇苗頓嗰間屋未搞掂，所以未瞓得住。唔可以搞咯，我唔可以陪瞓咯。乘客朋友，客流高峰時段，車廂內擁擠，請相互理解千萬，注意安全。請禮讓出行，文明乘車，主動配合地鐵安全檢查，共享文明、安全、舒適的乘車。因為係咪我想搬嗰邊嗰啲枕頭啊、積木啊可以過去先，同埋其他可以幫得到搬就搬咗先咯。
之後分鐘頭早，全靠你而家香港嗰啲有好多枕頭都，我有啲波㗎啦，喺度當係有枕頭。跟住所有間房用翻我香港佛開嗰石2層。你唔好玩我啦，好唔好？有時啲嘢裝上下啦，唔係咧喺邊度我就有呢種㗎，有時唔係咁㗎，阿哥。上親去都要將就。我真都去試下都好舒服。咪或者可能如果買到咪有得瞓咯，買唔到咪將就咯。買唔到就唔會買咯。買唔到咪唔買。買得到都唔會買啦，因為着咗幾日，我做乜要買個枕頭咧擺喺度？我諗下先。如果冇去買，如果我而家房嗰度有枕頭咧，唔好去買咯，係咪先？啲沙發我試。有新嘅枕頭㗎，有㗎。有新頭。一個 size 大得滯啊，都係好難。唔係好大嘅。同我嗰個差唔多。唔知。佢都唔係好大咯。有時我哋咧唔係有啲嘢適應，我哋要去適應啲環境。喺每一個地方唔同環境，我哋都要去嘗試下。知唔知啊？列車運行方向左側的車門將會打開，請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。我哋喺邊度轉站？呢度落車咯。係咩？係咪呢度落車啊？啊？係啊，呢個站啊。係。呢度得呢度先轉14啫嘛。落車啊，媽咪！呢個站落。各位乘客，乘车时应留意列车到站情況以及車門開門方向，提前。同埋唔知今晚嗰餐點樣？各位乘客，乘車時單身到你點啊？我都唔知單身嘅。Please pay attention to the arrival of the train and the direction of the door opening, and prepare for getting off the train in advance. 學生呢？包括你老師車。